我個 friend 咧又整咗隻 game 俾我嘅，佢話佢自己整嘅隻 game，咁就話好恐怖下，咁啊叫我玩下拍下片擺上 YouTube 咁嘅，因為佢都想睇下。好，我隻 game 開始啦，咁個主角就唔知做咩踎低咗啦，實係呢道門嘅，撞，我再撞，開唔到啊，算啦，撳下 lift。呢隻 game 啲音效都做得幾好嘅，其實，但係又唔知好嘢，冇下中嘅，應該係道門啦，但係點開咧？請按依屌你老母嘅啫！撈啦撈啦，入到一隻，望一望，我打咁多年機，一定向下走先有出路嘅，我向下。做人千祈唔好向後望。喂！啊，實追唔到嘅。哇！冇啊，對唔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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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做乜講咁多對唔住？但係咁我一直頭先隻嘢好似好熟口面咁咧。哦，撳 lift 都要瞄準啫喎。啊，呢樣又做得幾好。垃圾桶咁詭異，應該有嘢嘅。有冇有啲咩啊？黑到睇。有 lift 啫，有 lift 啫。不過呢隻 game 都幾煩，有 lift 都要撈。瞄準，撳，再撳。啲聲都 OK 喎呢隻 game。好啦，我落到地下咁就跑下先。終於揾到個掣跑，唔使行。總之頭先唔使俾人追得咁麻嘅。唞唞先，唞唞先，唞唞先。再嚟個。我阿媽教落話向右走係永遠冇死嘅，做人。我應該冇嘢。再嚟。又唔得咗啦！哇！屌！即係一節撈10幾次，又有水聲，有啲怪怪地啊！兜路，阿媽教落向右走冇死，望一望，右走，按2set撿起物件，但係執唔到，冇嘢，返轉頭啦。我玩咗50幾分鐘咧，咁終於揾到個出口啦，似係出口嘅出口啊！望一望左，再望。冇咩？